咁但係咧，我哋成家人最早有 PR 嗰隻咧就係加菲啦。政府度有 number 㗎啦，佢係合法居民嚟嘅，佢登記晒啲資料㗎。歡迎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嘅，係我太香港定佢太加拿大咧？今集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加拿大同香港寵物友善，即係 pet friendly 嘅啲咁多感受啦。主要我覺得分兩個方面啦，一個就係公營機構同私營機構，我哋遇到嘅一啲有趣嘅事情啦。咁大家可能留意到我哋究竟喺邊呢？其實我哋而家就喺 C-Train 嘅月台度等緊車啊。咁你話狗可以入得嚟嘅咩？狗可以搭 C-Train 嘅咩？其實喺卡加里答案係 positive， 係可以嘅，同埋你唔需要同隻狗攬口罩嘅，你只需要 on leash， 即係話有狗帶，咁就可以免費地搭巴士同埋 C-Train 噶啦。咁呢一樣嘢咧喺香港好老實講，暫時就應該只聞樓梯響啦，因為好似前排有討論過話，希望地鐵係可以有兩個車卡可以俾狗去嘅，定唔知有時有一兩班巴士可以俾狗搭嘅。咁但係都未普及到每一班都可以。咁喺卡加里呢度就可以啦，而且佢哋係免費添。但係其實咧，我有少少心虛啊。點解？因為咧，我自己搭巴士咧，我哋搭嗰條巴士線咧，我係從來冇見過有狗狗上車嘅。C-Train 咧，我反而喺downtown 嗰幾個 Free Zone 嗰幾個站咧，我見過。咁但係佢哋都係好快上快落，即係佢哋唔會搭好長線，所以我個心虛就喺呢度。我好似有啲驚。咁啊唔怕嘅，人哋白紙黑字就寫明咗係可以俾狗入嘅。佢都係第一次搭 C-Train，咁啊撞啱今日咧係丁香節啦，一年一度一日嘅丁香節啦，所以咧個 C-Train 都好多人，同埋咧今日咧咁啱仲要整車，咁變咗咧啲班次好疏落，平時咧就好少見到 C-Train 裏邊有咁多人。咁啊，加菲就度過咗一個最美好嘅第一次 C-Train 體驗啦。因為呢度大部分我哋淨係攞狗嚟講，因為我哋淨係養狗啫。即係大部分喺呢度住嘅朋友們咧，對狗咧都幾 friendly 嘅，講真。好似感覺上啲人唔係好怕狗。佢哋好習慣去見到呢個生物啦。我不如咁講啦，即係無論係大人同小朋友都係嘅。咁啊你喺街度見到佢哋經過嘅時候，好多時見到佢哋都會撩啲狗去玩啊。跟住嗰啲 BB 仔咧，直頭係唔驚嘅，就會兜嘢攬住佢。肥肥驚。我唔建議㗎，你問咗狗主先好咁做。除咗小朋友咧，其實我覺得呢度有樣好咧，就係所有人咧，佢唔會話突然間佢去摸你隻狗咯。佢一定會問，Can I pet your dog？咁樣，跟住之後咧，知道你 OK 啦 pet 得啦，咁佢先至會走去摸咯。呢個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真係唔係隻隻狗可以摸摸啦。Hi， 又發生啦！大家係會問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咯，因為我覺得所有動物咧，你唔知道佢個性係點樣，其實你應該係要問咗佢可唔可以摸先得咯。因為突然間，就算加菲對我哋咁熟都係嘅。突然間我哋伸隻手喺個頭頂咧，其實佢都會縮一縮㗎，因為佢唔知你想做乜。雖然我哋一定唔係想打佢，但係佢就係會縮咯。所有動物都會，咁所以唔排除其他動物就係，佢一驚佢咪咬咯咁樣。咁公營機構就不得不提狗公園，其實咁啊呢個係天生嘅問題啦，因為加拿大就地多，香港啊地少人多。咁所以咧，其實狗公園嗰方面咧，加拿大卡加里呢邊係多好多嘅。咁而且咧，嗰一啲唔需要帶狗帶嘅公園咧，個比例亦都多好多嘅。差唔多，其實基本上每個狗公園都係可以放繩嘅。咁就冇辦法啦，因為呢個始終係地理嘅問題啊嘛。可以歸咎為公營機構做得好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寵物嘅成長環境啊，又或者佢哋可以玩嘅地方，呢一邊會係多啲咯。
你話 off leash 啦，其實我有一樣嘢我唔係好習慣，就係咧佢哋 off leash 之中咧都會再分到底有冇圍到板、圍到爛同冇圍到爛咯。哦，so far 我哋暫時淨係夠膽帶加菲去一啲有圍得好好嘅 off leash 嘅狗公園啦，因為我哋都驚佢會唔知走咗去邊。咁咧唔係個個 off leash 嘅 park 都咁好嘅，呢一個就有狗袋攞嘅，但係唔係個個都有㗎嚇。如果係遠啲嗰啲就冇㗎啦。咁呢個 off leash park 係我哋去丁香節途中見到，咁啊見到啊走入嚟行下啦。呢個係等於我哋見到 shopping mall 咁，肥肥就見到 off leash park， 咁佢就要入嚟玩下啦。咁正話就講到有啲 off leash park 咧就未必有圍欄圍實嘅，嗰啲我哋都唔係好夠膽帶隻狗去啦，因為加菲好中意周圍行嘅，咁啊可能行下唔知行咗去邊咁樣。咁大家剛才就見到喺市中心嘅其中一個 off leash park 係幾新同幾咁乾淨。我覺得咧喺香港同呢度咧，其中有一個我覺得比較大唔同咧，主人嘅態度啊。佢哋呢度好 hands off，我覺得。係啊，喺香港即係老實説，可能香港咧養嘅係細狗比較多。咁所以其實我哋即係我哋以前都有一隻細狗啦，同寵，跟住再有加菲一隻咁嘅大嘅狗啦。咁我哋就發個感受係好唔同㗎。即係你攞住細狗出街咧，其實大家都唔係好懷疑你啦。咁但係當你攞大狗出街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變咗一隻怪物啦。係啦，咁跟住可能有啲體型上差別啦，咁所以香港嘅狗主會比較緊貼啲佢哋嘅寵物，佢哋嘅屋企人，亦都會比較 panic 咯，我覺得係。係啦。當然係因為我哋自己知道自己隻狗狗係咩品性。所以我哋就覺得唔使咁驚啫咁樣。咁但係相對呢度加拿大嘅狗主咧，佢哋一啲都唔緊張。我覺得呢度嘅狗狗係 social 開咯，同埋佢哋嘅接受能力係高好多。因為咧加菲係一隻由細到大，佢可能係我哋喺領養佢之前喺狗場逗留過好一段仔時間啦。咁所以佢係好慣性咧，係同係玩啲狗狗活動啊。係冇錯。就簡單啲嚟説，就係打嚟打去咯，咬嚟咬去咯。係一啲好尋常嘅狗狗社交活動。不過唔好話其他狗主或者其他人啦，其實我哋自己咧有時睇住佢玩得咁激烈啦，我哋自己都有啲驚㗎。你驚整親人嚟嗰啲？係啊，驚整親人啦。咁通常我又唔怕佢整親我隻狗嘅，雖然都試過。係啊，但係狗狗就係咁咯。佢試過俾人咬到爆晒光。係啊，但係狗狗玩就係咁樣㗎啦。咁但係呢一度咧就係好明顯係所有狗主咧，我諗90%半以上我哋遇到嘅狗主咧，都係真係有啲狗狗互相地玩樂咯。係啊，即係個情況就係佢哋攬嚟攬去啦，佢哋吠嚟吠去啦，佢哋追嚟追去啦，佢哋啲狗追到碌晒地沙，污糟晒啦，都係咁啫。係啦，不過我又覺得另一邊廂係呢邊啲狗咧，好似係真係比較識得 social 係多嘅。好少見到一啲好嚴重嘅攻擊性行為啊！我自己暫時我哋遇到嘅係，我哋開始進入熱鬧嘅地方啊！你一路行咧，就會發覺好多人都會帶狗出嚟啲 event。咁呢啲 event 咧，其實咧，我唔知佢係一個不成文規定，定嗰個一個成文規定。係 dog friendly 㗎。係咪啊？但係好似大部分都係喎。可能因為呢啲 event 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喺戶外舉行嘅，其實。咁一年裏邊其實有一次啦，舊年啦，直頭係一個全加拿大巡迴嘅一個展啦。咁就都係有啲檔口啊賣嘢啊咁，同埋有啲狗可以有啲活動啊咁樣。咁其實咧嗰一個亦都講明係專貨狗嘅一個 event 嚟添。上年加菲都有去嗰個 Dog Festival。咁同埋啦，人咧而家喺加拿大等 PR 就好難等啊。咁但係咧，我哋成家人最早有 PR 嗰隻咧就係加菲啦。佢喺呢個
政府度有 number 㗎啦，佢係合法居民嚟㗎，佢登記晒啲資料㗎。咁嗰嚿嘢其實有咩用咧？講下先。如果咧你登記咗之後咧，once 咧佢話嘅用途就係你唔覺意咧喺街度走失咗隻狗啦。如果佢有啲咩慢性疾病啊，佢需要食啲藥物啊，佢會幫你餵住先咯。原來係咁，係啦，我以為佢真係純粹防走失。唔係㗎，你登記嗰時你要寫明你嘅狗有啲咩慢性疾病，需要咩藥啦。跟住如果你咁不幸走失咗，佢幫你照顧呢段期間咧，佢就會幫你餵藥㗎啦。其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啲公營機構對寵物友善嘅一啲好好嘅地方咯。嘉嘉，你天氣變得好快啊！正話好大太陽，我哋入到嚟之後就天陰咗，涼咗好多啊！即刻。哇！我覺得今日好似癲過上年我哋嚟咁啊。晏啊！係。所以今年會多人過我哋上年嗰條片。今年我哋唔特別講呢個丁香節啦。如果想睇佢嘅來源啊，有咩睇啊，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啊。大體上公營嘅情況就會係咁啊。跟住我想講下私營。其實我有少少結論就係私營機構啊，或者一啲業主們咧，佢哋同香港我覺得冇乜分別嘅。佢哋都係唔係好歡迎嘅。講真，點解咁講咧？如果你話我其實咧過嚟加拿大之前想像咧，就係有好多餐廳啊，或者係商場啊，都好歡迎佢哋啦。咁但係事實原來唔係㗎嚇，唔係嘅，佢哋並唔係我哋想像之中咁 pet friendly 嘅。咁啊，同香港係差唔多咯。係啦，其實係只不過係同香港差唔多㗎咋。咁例如我哋餐廳啦，餐廳其實室內咧，莫大部分咧都唔係咁俾狗入㗎。咁只不過呢度你個錯覺唔同，就係因為佢哋有好多戶外嘅地方，佢哋會俾狗坐咯。並唔係室內都會俾狗坐咯。咁你就出翻去戶外啦。如果某啲餐廳冇戶外嘅話，基本上90%或以上都係唔俾狗入㗎啦。咁我覺得正常嘅，我唔係話佢有啲唔正常，只不過同我嘅想像之中有啲差別咯。呢一樣嘢就係。咁另外啦，就係租屋啦，基本上亦都係90%業主都唔係好歡迎有寵物嘅存在㗎。佢哋可能會加，因為如果肯嘅話，佢哋可能需要你加每個月一啲附加費啊，咁樣咁先可以俾你嘅寵物入住咯。咁而自置物業又如何呢？如果自置物業嘅話呢，香港嘅村屋呢，你唔需要特別攞一啲 approval， 你都可以養。即係如果冇管理公司嘅話，咁但係呢一度咧 townhouse 其實佢都係有，即係攞我哋自己做例啊。呢度嘅 townhouse 咧都有一個 community，係啦 community 或者叫 board 嘅東西啦。咁係你購入嗰時，你就要嗌你 agent 去幫手，同個 board 講翻，你有寵物嘅。佢係咩品種啦？佢係幾多歲啦？咁直至到個 board approve 咗，你先可以入住嘅。我哋前嗰2個星期咧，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係咧個 community 見到咧，話某啲家庭突然間多咗隻狗啊，跟住佢就 send email 出嚟話：喂，你記住，如果有新嘅寵物，一定要申報翻，你要 get 咗個 approval， 你先可以喺嗰度繼續住嘅。咁所以你話公營機構可能真係 pet friendly啲，但係其實私營機構啦、管理公司啦，其實同香港唔係差得好遠㗎咋。呢一個亦都係出乎咗我意料之外咯。反而佢哋仲更加嚴添啊，即係攞正牌先可以做得咁樣咯。其實入咗嚟之後咧，更加體現咗我頭先其中一個感覺啊，就係啲人真係普遍係唔驚狗。唔驚㗎佢哋。因為加菲咧係好努力喺度左捐右捐，個原因佢係好好奇啦，好好奇，所有嘢都想問。跟住之後咧，啲人咧係完全冇反應咧，俾佢捐嚟捐去咯。因為佢又唔覺意篤到人啦，咁但係都冇乜感覺咁樣。佢又冇感覺，個人又冇感覺。因為我都係嗰句，呢度啲人可能好慣性同啲狗玩，同埋呢度啲狗狗咧係好大隻㗎，係大隻過加菲好多。
突然間覺得加菲嚟咗呢度之後，點解咁細粒嘅？係啦，佢而家係好細粒嘅，佢嘅狀態好細粒嘅。喺香港佢係好大粒嘅。咁但係我哋經常喺狗公園都會見到咧，有啲狗可能你見到佢重量應該係 over 咗4至50 K 咁樣嘅。佢係大隻得好緊要嘅，即係佢企起身應該可能會高過我嗰種咯。咁咧講起私營嘅企業，當然少得講商場啦。商場方面咧，其實咧我覺得反而咧香港進步少少嘅，因為咧其實香港可能狗主最常去嘅有幾個地方啦，赤柱廣場啦、D2 Place 啦，同埋南豐嘅。咁呢一啲都係一啲有啲室內而有狗可以去嘅地方啦。咁好啦，喺加拿大呢邊咧，大嘅商場其實佢規定咗一定要入袋先至可以入到去裏邊嘅。咁反而一啲 Winners 啊、Canty 啊，你可以就咁行入去嘅。咁我覺得方便程度而言咧，會係香港優勝啲咯。因為其實我正話講嗰幾個大商場咧，佢裏邊有幾間餐廳咧，都係俾狗去，可以俾狗入嘅。咁所以咧，其實講就腳程度咧，嗰幾個大嘅商場其實係比加拿大卡加利呢邊好咯。又所以咧，其實喺冬天嘅時間咧，係有鄰居同我哋笑就話：哦，如果落雪天咧，你可以帶隻狗落去 Canty 啊，或者 Winners 嗰度去行街咯。即係散步啊！係啊，因為冬天可能未必個個都想去雪地嗰度冒住嚴寒咁行邊，所以就去行鋪頭啦。所以如果你問我究竟香港 pet friendly 啲定係加拿大 pet friendly 啲咧，我都答你唔到。因為如果喺我自己心目中嘅結論就係公營機構加拿大係比香港 pet friendly 啲，但係其實私營機構我又覺得香港係啦差唔多，但係香港嘅好似稍稍優勝，咁所以就兩度養狗都係冇乜所謂啦。最緊要你錫隻狗，唔好無啦啦移民你就抌低佢，嗰個先係最重要嘅咯。其實因為對於寵物而言咧，可能你一世人可以養好多隻，但係對寵物短短嘅一生咧，你就係佢嘅全部啦。咁所以無論點都好啦，你喺香港養又好，你喺加拿大養又好，你點都會揾到一個方法，好好同佢去玩，同佢去相處。咁中意呢條片，觀眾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加菲仔又入咗去啦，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如果想支持我哋，仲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 scan QR code 啊。咁係時候到你話俾我哋知，究竟係我睇香港定佢睇加拿大啦。拜拜。首先，我覺得好好笑，佢一個好 clear 嘅 instruction 啦，教你點樣用呢個袋啦。咁另外咧，呢個袋嘅質料好上乘啊，係一個好厚實嘅膠袋。搣下咧，試下冇爛。唔會咯，唔會啊，好韌喎呢個膠袋，真係不得了。咁啊，加菲仔想走咯，拜拜。拜。